Yo， 愛波子，話說我自幾歲之後就冇坐過郵輪啦，所以我喺今年1月新年之前嘅時候呢，就決定自己出錢嚟一個越南郵輪之旅。而今次我同 Camman 就揀咗價錢算係最貴嘅35,000蚊皇宮套房，同埋12,000蚊嘅海景露台房。想睇下佢哋嘅分別同環境係點呢？大家就同我一齊上船嚟一個 room tour 啦！準備，噔噔噔噔噔，哇，好大啊！插卡，我喐緊啊，喐緊啊，喐緊啊 ，Camman 你望下，喐緊啊！哇，我哋離開緊啦！拜拜啦！哇！呢一層應該係勁高，12樓，12樓望落去，哇！有啲畏高喎，哇！有一個露台，2張舒服嘅凳，俾你日頭同埋夜晚欣賞下海景，發下白日夢。不過我黑仔波又發功啦，人哋間房冇個病，我間房有個病，阻咗我差唔多1/7嘅 view 啦嚇。但係大家有冇發現一樣嘢咧？就係好震，係超震，直頭震到去啊！後邊個架都係咁震。呢一個咁嘅梳化其實係一個梳化床，佢係可以點樣拉咧？係 Camman 今晚就將就下你瞓住呢個梳化床先，一陣間我叫阿管家幫你開。冇錯，35,000蚊嘅房係有管家嘅，係私人管家。等我睇下管家係咩樣嘅先，好好奇會唔會好似雷姆咁嘅樣，定係拉姆咁嘅樣？係，我終於發現到我管家喺邊度，我管家就喺呢度，佢叫做 Johnson。睇嚟啊，Johnson 係男管家，唔緊要，男管家可靠，係執事啊。同埋你正常想知道可能食啲咩，有啲咩節目咧，都可以去問下管家嘅，隨時 ready 打俾佢。夜晚傾心事，咁啊唔好啦，我嘅騷擾佢。咁我啲吧台咧，啲嘢食咧係免費嘅，即係我呢個 package 係免費啦。總之成個行程都淨係得一轉咧，再 refill 係要俾錢嘅。啲咖啡就可以無限 refill 啦。佢入邊雪櫃啲嘢飲都係唔使錢㗎。哇 ，Camman， 你想啤啤佢啊，定係想吉吉佢啊？重點嚟啊，觀眾，就係呢間房係真正嘅睡房，房中有房。但係大家望下，哇，勁大張床啊！同埋咧呢個好正，呢一張工作台咧係可以俾我夜媽媽望住個海景，一邊剪片，睇翻自己啲片，特別有 feel。哇！個窗簾仲係打斜拉啊，好特別啊！哇，斜嘅窗簾。呢個廁所係我屋企廁所嘅3倍，大過我間房嘅廁所啊！係，唔好意思，有啲大鄉里啊。鵝蛋型嘅大浴缸，個 size 應該我都真係瞓得到落去，加多個 Camman 仲得，但我唔會同你一齊。跟住呢一個咧 ，OK 有燈嘅化妝鏡。好啦，睇下呢個係咩嚟先。OK 呢度係一個屎坑，冇錯。點解屎坑紅色嘅喂？咩嚟嘅嘛？嗱，有個獨立空間嘅廁所，等我同 Camman 可以有自己嘅私人空間。不過咧，佢中間係透罅嘅。即係我可以望到你。跟住呢度咧，咦？呢一個咧企缸咧就有個按摩柱添㗎。你企喺度嘅時候，哇，爽啊！仲有呢一個咧係俾你我嚟晾腳，然後喺度洗腳、洗身。大家幻想下，沖涼嗰陣時嘅模樣係點樣？沖涼嗰陣時嘅模樣係點樣？
同埋呢度啲水咧都可以就咁飲㗎，係唔使煲㗎。當然衞生啲可以再煲佢啦。係時候去 Camman 間房啦 ，Camman 間房12,000蚊。Camman 咧就係隔百幾間房嘅12128，但佢居然好近 lift 口，而我去到最足足係頭房角落頭，變咗角落生物啦！好，插嚟望下先，哇 ，OK， 咦 Camman 都有門㗎係咪啊？都唔係，房嚟㗎，我隔離房嚟㗎，唔好意思。然後 Camman 嘅2張床，噔噔。床隔離仲有雜誌添㗎喎，幾好喎 design， 俾你瞓覺之前可以咪喺雜誌。電視都係一樣 size 啊，不過掛喺牆度嘅。咁而就一間房啦，唔好分開2間房啦。一樣有咖啡任飲嘅應該，2支水免費。哦 ，Camman 係冇嘢飲㗎，唔緊要 ，Camman 想飲嗌啦，入我單，入我單。Camman 我聽到冇嘢飲，特登熄我燈。好，但係景應該，景都唔錯喎。哇，喂，但係反而你個景係靚我個景喎，我個景有嚿嘢遮圍住我，你個景係好開揚噶喎。係咯，我覺得 Camman 呢個景好似靚啲喎，睇嚟12,000蚊又未必係真係全部都輸蝕噶喎。咦，但係凳好似啱啱啲凳靚啲喎。係啊。12,000蚊呢一個咧，啲凳咧就係似係啲沙灘席嗰啲凳啦，但係就開揚好多，啲風都爽啲嘅。我呢度係，呢度就似一般酒店嘅廁所啦，有花灑浴缸，即係基本嘢。Camman呢個好乾淨喎，同埋12,000蚊呢間房嗰啲洗頭水啊、沖涼液啊係渣啲嘅。最後2間房即係價錢性價比咁，梗係35,000蚊個吸引啲啦。但係 Camman 嗰個12,000蚊嘅房咧，都經濟實惠啲嘅，即係你見個景又靚啦，跟住5臟6腑都俱全嘅，所以真係各有各好嘅，未必一定係最貴係最好嘅。大家可以期待下之後我喺船上邊呢個遊輪有啲乜嘢咁精彩咧，同埋跟住我就會上岸去越南。越南有咩好玩呢？留意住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拜拜。因為我上一次坐遊輪咧已經係幾歲，即係我差唔多係20年，事隔20年之後再上遊輪，我好似覺得有少少暈暈地。我希望唔會中途突然之間有啲暈船喎或者想嘔。